咁多位大家好，又係我張美雄啊！最近路政署終於公布東九龍綫綠色集體運輸系統嘅最新方案啦。有別於傳統嘅重鐵，因為地勢陡峭嘅原因，東九龍綫會以智慧綠色集體運輸系統嘅形式去興建，即係例如雲巴啊、智軌啊等等爬坡能力強嘅系統啊。政府建議嘅方案咧就全長7公里啊，設置9個車站，分別係彩虹東站、彩雲站、順利站、順安站、秀茂坪站、寶達站、馬油塘站、藍田北站同油塘東站啊。預計就會2026年就完成法定程序同埋招標，2033年或者之前就通車㗎啦。我作為西貢將軍澳嘅議員，我當然關心東九龍綫對我哋本區有冇裨益啦，可唔可以接駁埋寶林啊？喺最近區議會上面，我向負責嘅部門路政署提出2點嘅建議啊。馬油塘站設計嘅時候咧，應該要加強呢個行人嘅接駁系統，方便馬油塘村嘅村民出入，亦都要關顧翻村民有關景觀嘅考慮，盡量減少影響啊。而當日我亦都喺議會上面表明，從距離上面睇，馬油塘站距離呢個康城翠林、寶林比起藍田北同埋油塘東係更加近嘅。署方應該要考慮將東九龍綫接駁到上述嘅位置，並應該以寶林站作為另一個終點站。如果因為技術嘅原因未能設置，亦都應該考慮一個全面嘅行人天橋系統，從馬油塘站可以接駁到去康城翠林，甚至可以去到寶林啊，改善我哋寶林山上嘅交通問題啊嘛。5月22號嘅將軍澳地鐵綫故障，影響數以10萬計嘅香港市民啊！大批市民要步行離開或者進入將軍澳，呢件事嘅教訓，正正就係我哋將軍澳必須要一個多元化嘅交通網絡啊！除咗要增強我哋陸上嘅交通，例如巴士、小巴或者海上嘅交通之外咧，東九龍嘅綠色集體運輸系統，如果可以延伸到去寶林站嘅話，亦都可以有一個大大嘅分流人群嘅作用，避免過分依賴我哋港鐵嘅將軍澳綫啊嘛。而我亦都會繼續努力喺區議會上面咧，爭取全方位咁樣改善我哋西貢將軍澳嘅交通，寶林山上嘅居民嘅交通啊，方便我哋居民嘅出入啊。你嘅意見係點？歡迎留言俾我，最緊要撳一撳個鐘仔，訂閱我頻道，一旦有新嘅影片可以即刻通知你啊嘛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